牛雜麵、雲吞麵、乾炒牛河、星洲炒米、意大利粉，食嚟食去都係呢啲，有冇啲新意啊？有，今日教大家整一啲特別啲嘅，就係呢個飛天麵啦。因為個麵望落去好似識飛咁樣，咁所以咧就令到人好想食咗佢咁啦。材料非常之簡單啦，材料有炸麵餅、蝦、魚餅、菜心、蟹柳、燒肉、薑蒜、調味料、雞蛋，最重要係一對筷子。其實做呢個飛天麵咧組合咧，基本上都係自由配搭嘅。有蝦、有菜、有肉、有魚。咁調味咧，主要我今次用到蠔油啦。咁亦都有人中意用，茄汁嘅，隨你喜歡嘅啫。開條圍裙先，好開波。攞啲新鮮蝦啦。我首先去一條蝦腸先。咁就可以輕輕剪一剪個頭啦。啲蝦處理好啦，我哋整幾片薑啦，蒜頭啦，切粒。我今日買咗呢個咧燒腩仔，靚少少嘅。咁你食幾多攞幾多啦。我哋攞住5嚿先。呢個魚餅啊，當你切完就變魚片嘅啦。好，我哋攞住4片先。好，蟹柳菜隨你喜歡嘅，我自己係揀啲菜心苗啦。咁啊幾棵就夠啦。頭先已經浸好洗乾淨晒啦。嗱，呢個炸麵餅咧本身係熟嘅，但係因為佢乾咗硬咗，所以我哋用啲熱水浸翻軟佢嘅。咁啊煲熱水都滾咗啦。好啦，水滾，熄火。我哋放個麵餅落去，同時咧我哋加少少生油落去啦，等佢唔好黐住啊！我浸咗佢2分鐘，我哋輕輕攪鬆下佢啦，唔使浸太耐㗎，你見到佢全部鬆開晒就可以㗎啦。倒咗水先，擎乾水先。我記得唔好過冷河啊，唔好沖水。我哋用佢嘅熱力咧，散發啲水氣出嚟先。擺咗一陣咧，你用手摸佢咧，都唔會太熱啦。嗱，你可以就咁拎佢炸嘅，但係佢會係冇味嘅。嗱，如果你想加啲底味咧，我可以加少少生抽。咁咧，佢就會有翻啲底味㗎啦。我就咁已經好想食啦。跟住就整飛天麵啦，我哋攞筷子一對，我哋可以用啲竹筷子啊、木筷子啊，設計到佢個形狀最靚嘅，自己排嘅呢啲。嗱，今次用嘅油咧比較多，所以咧係好危險，大家記住一定要非常非常之小心。開火先，油溫差唔多咯喎。放落去啦，嗱，好危險啊！記住拎個筷子尾少少，後啲。嗱，斜少少咧，咁樣就唔會淋到自己嘅手啦。嗱，佢好熱嘅，其實呢個位咧會比較熱嘅。去上碟先，啊，可以成個拎得起啊！哇！我炸咗15分鐘嘅飛天麵啊，難度係極高啊，但係美觀係100分啊！打定嘅雞蛋，玉米粉水啊！你可以直接用雞湯啦，或者你雞粉溝水都得嘅。
都係差唔多味嘅啫。個水滾我落啲魚片啦、蟹柳啦，參衣滾去30秒得㗎啦。落埋啲菜心啦，菜心啊唔使太耐嘅，都係30零秒得㗎啦。除非你中意食好腍啦，但係就冇乜口感，因為轉頭咧會再煮嘅。滷起炸鍋預咗，燒肉250度5分鐘啦。搞掂，睇下先。哇，脆卜卜咁咯喎！煎咗啲薑蒜先啦。好啊，係咁已煎香咗啦，轉翻個中火先，加埋啲蝦啦。哇，好香啊啲蝦！煎香啲蝦先。好，擺一擺佢。好，大概3分鐘，我哋加埋啲魚片落去，加個雞湯啦，開翻大少少火，加蠔油、鹽糖啦。煮翻滾佢先，滾起啦，加埋啲菜心啦，轉翻細火，嗰個粟粉水啦，我見到佢有啲結身咯喎，好熄火，同埋蛋漿，呢個汁正啊，試下先，好好食啊！好，最後啦，夾埋啲蝦，燒肉、菜心、蟹柳，咁啊做咗好多汁啦。嗱，最後尾咧淋上個芡汁咧就完成啦。但係因為我喺影相咧，我就唔淋晒，我淋少少啦。轉頭先再淋落去，食嗰陣先淋。我影完相，最後尾先淋上啦，完成。哇！完成飛天麵啊！哇，係咪好香啊？係咪好香啊？我淋咗個芡之後咧，佢開始支撐唔到啦，佢要倒塌啦佢，咁即係話係時候要食啦，知唔知啊？多試下先。我而家係咬一啖個炸麵先啦，試下先。好似食緊媽咪麵嘅，好豐富啊！有蝦有肉有菜，哎呀，倒塌落去。我哋淋埋上去先，哇！好啦，咁乖，請你食零食啦。OK，好味。哇，個麵就好睇過癮啦，好唔好食咧？試下先，試下順便咬下佢先。好味，好似肉絲炒麵咁樣，
吉住晒，吉住晒塊面，過癮就過癮啦。不過咧整呢個麵咧個難度好高，小朋友千祈唔好自己試，因為最主要係淋油嗰度係極容易燙傷嘅。冇翻好似我咁樣，起碼10幾年經驗嘅大廚師咧，千祈唔好自己屋企煮，睇我煮好啦嚇。除非你好有經驗，食隻蝦先得㗎，隻蝦咁辛苦，乜瓜係咪啊？隻蝦，你知唔知食蝦啊？中意食蝦係咪啊？咩殼嚟嘅啲？殼嚟嘅唔整啊！好入味啊！係個汁同埋個麵好夾啊！我再變矮咗，拆翻佢。燒肉，好脆嘅燒肉。OK。好味。偷舐我個碗。菜心。唔太腍，你爽口，吸晒個汁啱啱好。好味。魚片，好似食咗魚片麵嗰啲人一樣味，好味啊！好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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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味。呢個蠔油底好味，有人中意用番茄底。蟹柳，其實呢碟嘢夠2個人食啊！食菜，一啖菜一啖肉咁樣，啲菜先會平均咁分佈喺條腸度。好味。終於變翻筷子出嚟啊！哇，已經好飽啊！最後一嚿燒肉，開心。最後一隻蝦。之後條菜，之後條菜，食晒，食晒，哎呦，食晒喎，唔小心。我呢個啦，你食呢個啦，你食呢個啦 ，OK 啊，好味，好味。哇！天都光埋啊，2點幾拍到而家7點啊！如果你都中意呢個飛天麵咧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Good boy 喂。